大家好，又嚟到十二指嘅 YouTube channel 啦。今日咧係11月3號啦，我哋又入到嚟香港迪士尼樂園喎。點解咧？11月1號我哋先至啱啱入完嚟同 Mirror 有個 Fantastic Meet 啦。今日隔咗一日，我哋又入嚟喎。其實係因為咧，我哋收到迪士尼呢個 World of Frozen 先試玩。呢一個咧係全球第一個咧以 Frozen 嚟到做主題地區，咁咧入邊咧就係根據翻呢個動畫咧係一個呈現翻當時亞德爾王國入邊嘅風景美貌咁樣。咁咧今日我哋就會率先入去試玩啦，睇下入邊嘅機動遊戲啦、打卡景點或者商品等等嘅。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入去 Frozen 嗰度入去玩下先。喺我身後咧就係 World of Frozen 魔雪奇緣世界嘅入口啦。咁其實咧佢係位於 Fantasyland 嘅後邊嘅。咁如果咧你喺樂園嘅正門搭火車嘅話咧，可以喺 Fantasyland 嘅呢一個站嗰度落車，然之後咧直接行去隔離咧就會入到魔雪奇緣世界啦。下雪節快樂啊 ，Anna！ Hello， Anna， can you say hi to camera？ Oh, hello everyone! Happy summer snow day! I hope you can come visit us in Arendelle. 好開心得滯啊！揸住張飛諗住睇 show 啦，跟住點知原來入咗嚟先發現我去咗玩機動遊戲。咁呢個咧，佢就會坐個船咧去遊歷一下呢個World of Frozen 啦。咁然之後咧係會有個小刺激喺最後嘅。Do you wanna build a snowman? Come on, let's go and play. Elsa wants to give us all some fun. She makes everyone a snowy summer day. 我哋而家出發去安生嘅冰雪皇宮啦！一陣見。仔啊，係啊 ，Tell us the story again, please. On a day very much like today, Anna saved her sister with an unselfish act of true love that thawed a frozen Oh, heart. and now they're best friends. Indeed. 佢哋係最好嘅朋友啊！其實呢一度咧都有 show 睇嘅，叫森林小天地啦。咁頭先咧佢就叫我哋掃 QR code嘅，但係最後就派飛俾我哋。咁咧一陣間2點3咧就可以睇到第一場 show 啦。我係小白，我最中意攬住人㗎，同埋哈哈笑，仲有行山。 Standing there one more time. Don't be shy.
得我見到佢哋兩姊妹諗諗。I miss you too, love. 哦，點會㗎？大家一齊感受下，呢家精靈同靈聯繫最強啦！ Come on, let's open the spirits together. Come on, you think we should call Elsa? Everything. I'll give you extra credits as reimbursement. Really? No charge. No charge. So, but it's not for Wow, you know, that's a first. I have some places for my best friend. Oh, great. Okay, so he's over this way? Yes, he's over this way. Okay. Maybe we could lure him out with a carrot? Oh, we can try. There are carrots over this way. I can show you where the extra carrots are. Oh, let's go. Come here, sit here. He's going to show me where the extra carrots are for spin. You guys want to come along? Yeah, sure. Hi, would you like to say hi to our audience and ask them to come to the World of Frozen? Absolutely. Hey there, friends. I hope I can see you in Arendelle sometime. Maybe you can check out the ice that I have. See you Thank later. you so much. 而家輪到玩過山車嘅時候啦，咁咧我相信咧唔會話好刺激，因為咧個袋咧係可以放喺隻腳嗰度嘅，咁啊應該唔會話好犀利。試下先。Hi there! Have you met Sven? He loves my nose. 我哋送啲朋友仔上到山頂，佢哋就可以上落嚟噶咯。拜拜。大家坐個滑雪橇係咪玩得好開心咧？下次再見。比想象中有趣，但係好短，都冇1分鐘，30秒有冇？3秒都冇，但係好玩，同埋景色好靚，係景色最靚嘅過山車。嚟到World of Frozen 呢度啦，啱啱已經玩咗幾個遊樂設施啦。咁咧講真嘅，因為咧呢個位置咧原先咧係迪士尼以前咧放煙花嘅安全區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個空間咧唔係好大嘅啫。咁因為遷就起World of Frozen 啦，咁咧就冇辦法，依家咧迪士尼夜晚煙花嘅規模咧係細咗嘅，咁但係咧可以喺利用一個唔算太大空間咧，起到咁多嘅娛樂設施，而且嗰個環境咧仲要係咁靚咧，咁其實我覺得非常之犀利。第一個推介影相嘅地點咧，就係雪嶺滑雪橇呢個遊樂設施嘅外邊。但係咧呢一個咧有少少難度嘅，因為咧佢如果人多咧係會喺呢一度都會排隊嘅。但係咧如果你可以喺一朝早嘅時間嚟到呢一度，仲未需要排隊嘅時候咧，呢一位係特別靚嘅。點解咧？因為咧呢度其實係可以一次過影晒2個城堡嘅。一個就係The World of Frozen 嘅城堡啦，阿德爾王國嘅城堡啦。第二個城堡咧就係 Elsa 自己起嘅一個冰雪皇宮啦。咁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咧，你係可以一次過影晒2座城堡。第二個拍攝角度咧就係呢一度啦，啱啱咧就係準備上橋嘅位置。喺呢一個拍攝角度嘅話咧，你係可以好清楚咁樣咧拍到呢一個雪嶺滑雪橇嘅過山車同埋阿德爾嘅城堡，一次過咧影晒呢2樣嘢嘅。第3個打卡點就係一入到嚟 World of Frozen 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冰雪嘅噴水池啦。除咗咧可以影到冰雪噴水池啦，後邊嘅鐘樓咧係有 Anna 同埋 Elsa 嘅。
咁但係提一提你啦，如果要喺呢一度打卡咧，基本上你係一定要朝早嚟嘅，因為咧只要過咗大約1點到嘅時候咧，太陽就會喺我哋正前面啦，咁你就會不斷背光噶啦。咁所以如果想喺呢一個位置影到呢一個打卡點咧，記得朝早就要嚟到呢度啦。第4個打卡點咧係位於亞德爾港畔餐廳對出呢一個食嘢嘅地點嘅。咁只要咧你企喺大約呢一個位置咧，影過嚟呢一度咧就會見到魔雪奇幻之旅嘅Anna Elsa 鐘樓啦，同埋後邊有 Elsa 嘅冰雪城堡噶啦。第5個打卡點喺的德精品店嘅外邊，就可以直接咧嚟到呢一個位置，係會可以影到呢一個雪橇過山車嘅呢個機動設施。咁因為佢係仿真山嘅造型啦，咁其實係幾靚嘅，而且咧你可以等到有過山車經過嘅時候咧，先至影咧，個效果會更加好。第6個打卡點咧就喺頭先第5個打卡點嘅行落去嘅呢一個位置。咁喺呢一度影咧就可以好近距離咁樣影到亞德爾王國嘅城堡啦。喺的德精品店入邊有好多只限香港先至會發售嘅 Frozen 產品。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呢一批冷衫啦，同埋外套，民族風得嚟咧。其實你仔細睇咧，一樣隱藏咗好多卡通入邊嘅元素喺入邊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又有卡通嘅感覺啦，但係咧其實你當佢 fashion 咁樣襯咧，一樣可以出街着嘅。另外咧，我都好中意呢個紙雕嘅燈箱，之前咧都未喺迪士尼樂園見過類似嘅產品。今次咧 Frozen 仲有呢啲桌遊添，譬如有呢個4連環啦，同埋 Balance 嘅 game 啦。咁亦都有咧，同埋小鎮入邊鐘樓一模一樣嘅一個Frozen 嘅鐘。我都覺得非常之靚。小朋友咧就一定要過嚟呢邊睇衫啦，因為咧着住 Anna Elsa 嘅衫咧就可以去 show 入邊咧同埋 Anna Elsa 一齊互動。另外呢一啲嘅仿玻璃彩繪掛飾啦都非常之靚。呢度咧有 Anna 同埋 Elsa 嘅金幣，我覺得好靚。呢個咧明信片咧我都推介嘅，因為咧喺呢一度咧你可以抽時間寫埋個明信片咧喺樂園入邊咧直接寄出，我覺得咧非常之有紀念價值，而且啲明信片咧張張都好靚。如果呢啲單張嘅話咧，其實20幾蚊咧就有交易啦。咁樂園有新餐廳啦，有亞德爾港畔餐廳，入邊食嘅咧都係西餐，唔食都可以入嚟影相嘅。我嗰日咧就冇食到啦，因為咧每一個餐咧其實都要200幾蚊，我覺得有少少貴啦。咁不過咧啲餐點咧都係其他樂園嘅部分咧冇見到過嘅。如果唔介意價錢嘅話咧，我覺得都值得一試。另外有呢一間極光糖果屋啊！呢個咧亞德爾雪花杯咧係個個人都搶嘅，為咗食完個雪糕咧就有個杯可以攞走做紀念啦。仲有咧呢一個鬆餅啊，有連埋個毛公仔嘅，係小白啊。Frozen 嘅糖果咧係有同 Godiva 做 crossover 嘅，確保翻朱古力嘅品質質素啦。咁啊，包裝全部都好靚。我覺得亞德爾王國嘅黃昏日落景色同埋夜景咧都非常之靚。其實夜晚我覺得仲熱鬧添。不過可惜樂園咧普遍都係收8點鐘，喺夜晚嘅時間咧唔係好多，所以大家咧要把握機會影多啲靚相啦。
今日咧好開心可以率先咧嚟到呢個 World of Frozen 同埋大家介紹呢個地方啦，玩咗佢哋嘅遊樂設施啦。喺兩個嘅遊樂設施當中咧，我比較推薦咧就係坐船嗰個嘅，因為佢入邊嗰個機械嗰個配合聲效呢一個科技咧係最新嘅科技嚟嘅，咁真係好似將 Anna Elsa 佢哋咧帶到嚟現實世界同我哋表演咁樣，加上嗰個船仔嗰個路徑咧係有啲令到我意想不到嘅，有少少 surprise， 所以我咧比較中意咧就係坐船嗰個遊樂設施嘅。另外個過山車遊樂設施咧，坦白講咧排隊咧就要排好耐啦，但係咧可能你玩嘅時候咧，大約只係得30秒左右嘅啫，咁所以就性價比唔係好高啦，咁但係個過山車玩緊嘅時候咧，其實可以睇晒成個艾爾德王國嘅風景嘅，咁其實都唔錯嘅。不過咧就係排隊時間真係耐咗少少。咁另外咧有個 mini show 啦，咁記得咧 mini show 咧唔同過往嘅迪士尼樂園嘅表演㗎啦，就唔係喺現場排隊，要有 download apps 啦，用 QR code 啦去到登記，去到攞籌，去到睇表演嘅。咁所以咧，如果第日11月20號開咗之後咧，你哋入到嚟呢一個 World of Frozen 咧，記得即刻攞咗呢一個表演嘅 show 嘅門票先。如果唔係咧，就好大機會睇唔到呢個表演啦。咁啊，其實呢一度咧仲有餐廳啦，有精品店啦，有甜品店啦，有小食亭啦。咁啊，坦白講咧，我今日 lunch 咧就冇食到嗰個200幾蚊嘅 lunch set 啦。咁啊，對我嚟講有少貴。你哋第日嚟到玩嘅時候，留翻言話俾我聽好唔好食啦。我今日都只不過食咗小食亭嘅腸仔套餐啫。咁就另外咧，佢哋成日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演藝人員着咗呢一個國家嘅服裝出嚟咧，同埋你哋互動嘅。咁啊，你哋都可以到時同佢哋一齊跳下舞啊，影下相咁樣嘅。當然唔少得有 Anna、Elsa 同埋其他動畫入邊嘅角色咧都會出現嘅。咁所以咧，我覺得都幾 surprise。加上呢度咧，建築嘅風格真係好靚，有少少似當年 Toy Story Land 開幕嘅時候嗰種感覺，哇！真係好靚，好似入到嗰個卡通世界咁樣。咁好啦，今日呢一條片咧嚟到呢一度差唔多啦，咁就多謝你哋支持十二指啦，希望你哋訂閱我哋十二指啦，喺呢一條片下邊 like、share、comment。下一條片我哋再見，拜拜。